我係吉他手 Eric，我係鼓手 Eric，我係吉他手 Eric，我係 bass 手 Eric，我係 vocal Eric。What the fuck？ 大家好，我哋係華特花。我係 vocal 阿 Jo，我係鼓手 Eric，我係吉他手 Eric，我係吉他手阿柏，我係 bass 手 Keith。有少少 metal，又有少少 core 咁樣，應該係 metal core。我哋有首歌咧，而家就準備錄緊㗎啦。咁咧就叫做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。係咪啊？無因啊！唔好意思，通常都我記嘅呢啲。係啊，係我哋有首歌，而家咧就喺製作階段，咁咧就叫做無因，係啦。2026年之前啦，可以呢個。差唔多係。冇租出啊，點部署啊？我哋嚟緊手上面會有3至4個作品會推出，如果大家聽到嘅話，請揾我哋，俾我哋一次出 show 嘅機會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G 啊，咁就係 Watech Fest，係喺呢個位咁樣。可以。